我啊始終都唔信自己睇到啊，唔信再查。咁咧，我而家搜索緊咧思明區嘅在售樓盤啊嚇，呢度見到嘅係因為我揀得思明區就應該係呢即係呢個老城區呢度附近㗎啦。61方，300幾萬。94年產樓，咪同我哋屋企嗰啲差唔多咯。 94年啊，即係樓梯樓咯。係啊，貴過我哋住嗰度啦已經。7640，但係咁喎636，6萬幾蚊。佢喺條巷裏邊啫。636。哇！開元路嗱舊屋睇唔睇到100平方米賣700萬兩啊！房啊，你睇下呢啲700萬啊！租都係租2000。裏邊係一條蟲嚟嘅，我哋廣東人就見到呢啲唔會覺得接受唔到嘅。因為佢一份30係有大份細份嘅啦，15蚊一份。15蚊細細份。半份嘅真係。唔使。唔好我哋嗰份啊，諗嚟諗去入去餐廳坐住食咁樣嘅，我係中意有蛋嗰種多啲。一係就做到潮號咁好，佢係蛋。潮號係啊，潮州嗰邊。係。呢種係福建呢邊。閩南。俾我啦。再落啲味料胡椒粉咁樣，應該係切開佢。哦。而家朝頭早7點15分，咁啊仲喺度刷緊物。對面嗰啲遊客咧已經開始食。咁早嘅咧？睇嚟呢間應該好食嘅。另外再睇清楚，呢個咧就係影相打卡位其中一個，即係影嗰條路。彎彎曲曲好靚嗰個咧，睇嚟揀呢個酒店真不錯。喂，你要俾多錢嚟留一窗㗎，有冇窗入去？係啊，200蚊冇窗，咩都冇㗎。係啊，即係如果你係唔介意冇窗，或者佢肯定會細啲嘅。因為我哋好怕冇窗㗎。早晨，各位觀眾，我哋而家去食早餐，又繼續喺呢個迷宮度揾餐廳。呢個酒店真係好大。好似迷宮咁，嗰個騎樓第2層住。係啊，成層都係。其實佢呢啲騎樓應該係假嘅。應該係假嘅，我估，因為琴日咧，我喺樓下嗰度煎土豆嗰度睇過，睇上嚟呢度咧，佢嗰啲窗，包括我哋嗰個房間外邊咧，佢都係窗嚟㗎，但係翻新嘅。廣州嗰啲騎樓，妖高低不平嗰啲，係啊，唔係統一㗎嘛？呢邊係統一嘅。咁樣打通到嘅。睇下嗰個餐廳喺邊啊？係咪前邊？又嚟到早餐時間，過咗15分鐘，而家7點半，老婆去攞早餐。咁點解我哋要去食呢個早餐？事情係咁嘅，因為我哋食過全季早餐確實唔錯。咁究竟呢度同深圳嗰間全季又有冇唔同咧？好咗定係差咗咧？咁食過就知嘅啦。咁另外咧，我哋食完早餐之後咧，就會去一個叫八市嘅地方。咁我哋會早啲食中午飯，因為我哋係好想食翻個海鮮餐。嚟到廈門唔食海鮮，好似暴殄天物咁啊，係咪？咁但係時間確實有啲早，到時再算啦。哇！呢度好凍。好，攞早餐，首先咧，呢度係會有咖啡，不過係呢一種啊，就唔係嗰種。其實我都唔係好中意嗰種嘅，反而我中意呢種嘅咖啡。呢度咧係會有麵包啦，咁唔使度一件夠啦。但係呢度係會有酸奶，咁啊深圳嗰間都係有嘅，咁啊要一個啦。然之後呢邊仲有啲水果，咁我等陣應該會攞一隻香蕉，而家唔攞。牛奶、豆漿、燕麥奶都有，呢度要俾個奶。同埋咧仲有椰子水，呢個唔錯啊嚇。佢上邊咧仲有一啲小點心啦，朝頭早好少會食呢啲咁嘅。然之後多士已經好啦，但我未見到有牛油，或者係我未睇到啫。接落嚟就係一啲雞蛋啊，煎雞蛋啊，呢個係雞塊啊，唔係甩㗎。仲有油炸鬼啊，各種啊，鹹蛋。以前咧我成日早餐咧都會食粥嘅，而家食少咗，係嘛？琴日已經想食當地特色啊！炸嗰啲一嚿嚿咯。我都要一嚿仔夠啦。係啊，一嚿仔好啦。哇！
仲有雞蛋，要隻雞蛋啦，呢個。仲有一件炸雞塊啦，食埋啲煎炸嘢添。啲煎餃啊、蒸粟米啊，各種嘅就唔食啊，唔好打害人啦嚇。深圳嗰度咁大，冇深圳嗰度咁多，其實多都差唔多嘅。深圳好似大好多咯。咁啊，你話同深圳唔同咁啊，就係又要考慮埋價錢嘅啫。深圳係好似係差唔多700蚊，如果冇記錯嘅話。咁啊呢度咧揀到最貴咁滯啦，已經都係400蚊嚇。咁啊有始終有對比嘅。不過咧嗰度係深圳，不單止仲要係福田區啊，即係最就喺高鐵站附近，唔好講最啦。試嚿炸嗰啲。所以價錢擺喺度咯。我哋等陣係咪會去食海鮮㗎？係，我哋等陣係咪會去食海鮮㗎？係咯。如果係我就唔食咁多，因為點解我哋食海鮮咧？可以食啊。因為咧食唔晒係可以打包嘅啫。睇下邊度食都。有海鮮加工餐廳。喺邊度嚟？重點就係怕時間趕唔知啊，我淨係見到有海鮮加工餐廳。但凡有海鮮加工餐廳咧，就有得買啊嘛！呢個奶搣極都搣唔開嘅頂。咪肯定唔係啦。不過沙茶麵係唔係接受唔到？其實國內咁多地方好多食麵食都係好知名啊！我食過武漢嗰啲，第一啖食落去真係接受唔到。嗰個係叫熱乾麵，第一啖真係接受唔到，而且食到好正宗啊！喺武漢食嘅仲要係咁啊，後尾先慢慢開始能夠接受得到。但係沙茶麵就唔同啦，正宗嚟講，廈門都算 OK 嘅啦，係嘛？至少好過翻去珠江新城食正宗啦，但係食落口絕對唔會話接受唔到，哇！好悶啊，好油膩嗰種感覺就冇嘅。哇！到嚟啊，試下呢嚿，其他都冇咩嘢好講嘅，唔係難食啊，係正常。呢個好似嗰啲潮汕嗰啲炸肉卷咁咯。炸肉卷。嗯。應該係麥當勞，好多人都接受得到嘅嚇，炸嘅嘢，佢又唔會好油膩。咁至於呢嚿人都冇咩好講，好似麥當勞咁。朝頭早行街時間又到啦！哇，琴晚非常之好瞓啊！先講下個酒店先。酒店不錯。嗱，你事實上真係對比深圳嗰間係冇咁好嘅，呢個係真嘅嚇。係，但係就係都記住嗰間係深圳福田嗰間啊嚇，其他都好滿意。對比我哋住過嘅其他酒店都好滿意。即係呢個酒店，我哋住過咁多次呢個牌子嘅酒店。仲有全季啦，即係呢個全季酒店咯。仲有一個就麗豐。住呢兩間。冇錯。連鎖酒店就係啦。即係你點樣睇佢好唔好咧？嗰啲衞生又搞得好，衞生仲有其實有時你好細節嘅嘢，嗰啲細節位，牙刷你用到咩級別喎？係啊，牙刷又用得好喎，又係好到咧，即係唔好講我哋貪心啊嚇，係會嘅。我係可以㗎，我會帶翻屋企。因為你係願意翻去再刷嘅。係啦，即係講明佢質素夠好，咁啊水又比較4支你啦，係嘛？同埋啲牙刷靚，我帶翻去刷。同埋唯有就係冇咗嗰個便嗰個板會加熱咯，嗰個唔需要嘅。係我哋廣東人唔需要。冇啊，沖涼唱歌咯。係啊，冇沖涼有音樂咯，麗豐有。麗豐嘅風格嚟啊。咁啊，早餐嗰度就又係同深圳比係細啲咯，嗰個自助餐。有一個細節位，就係嗰個花灑頭。啊。有高有低。係花灑頭有一擺高，因為唔係個個人身高係咁噶嘛。係啦，大佬，你有1.8喎，我1.5喎。有啲酒店咧，佢就點咧？有得俾你較高，只係掹低嘅，咁但係其實咧通常都係壞嘅。佢有2個級別咧。佢可以喺上邊攞落嚟，攞高到得。枕頭4個。枕頭有4個。係啊，其實依間酒店就麗豐同佢我哋。即係對比價錢係值咯，又或者好似我哋咁樣遊玩嘅話咧，要靠對腳行咧。廈門我建議揀呢個。就唔同級別。係啦，仲我哋做嘅佢係鼻敏感好緊要㗎。住完嗰度瑜伽嗰個酒店咧，打一次未停過。瑜伽嗰度成劈頭髮喺嗰度。就係咁啦。而且瑜伽嗰度都唔平喎。
又係300蚊喎。唔係，呢度多100，但係又有早餐。係，唔係呢度多100係佢送俾我㗎，佢贈送啊400㗎，400㗎，只不過佢 upgrade 啊咁啫。咁啊可以啊。咁我哋而家做咩咧？我哋而家就體驗下當地人嘅生活。其實應該再早啲起身嘅，而家都已經8點啦，咁啊都可以體驗到嘅嚇。咁啊一來慢慢行下去市場啦，就冇乜旅遊地方㗎啦，行啦嚇。旅遊梗係咧遊客餐廳邊有咁早起身啦？咁啊前邊繼續行就係睇下啲當地人返學返工嗰啲情況啊，趕車啊咁咯。暫時感覺上就好似冇話廣州嗰啲咁趕得咁凄涼嘅嚇。點解有早茶？係冇早茶嘅。點解琴日我哋去飲茶咧？嗱，啱先咪講我老婆打黐啊，佢係鼻敏感好緊要㗎，打黐好辛苦又攰。咁琴日咧，反而我哋去飲完茶咧，就成個人舒服晒啦佢。所以嗌菜蘭就菜蘭啦，我哋係要個場景坐低食少少嘢。飲就係好似阿周星馳所講飲啖茶食個包，成個人就舒服晒。莫講話佢咁近我哋酒店，唔近我哋都會去入去食。即係譬如你花壇麵放喺入邊冇問題啊，即係食多還食物嘅內容唔重要。係啊，所以有時有啲人咧講話咩越唔越制啊，係啦，重點係坐低舒服啲飲啖茶，同埋佢琴日嗰個菜蘭嗰度即係服務態度，可能見到我哋拍攝定唔知咩啊，我唔知啊。嗰個山楂茶就每張台都有送嘅，但係嗰杯汽水咧，佢就係叫我哋點評咗，俾咗個 like，咁就送2款嘅，一個豆腐花，另外一個咧就係杯檸樂，咁啊，咁熱要杯檸樂啦，咁啊一路食住啲煎炸嘢，一路咁啊配合翻阿蔡先生嘅嗰個名言就1樂也啦。係啊，所以我琴日咁講1樂也，我唔係隨口噏㗎嚇。會好熱喎，係咪因為打颱風咧？因為即係始終係北邊㗎啦嚇。感覺上朝頭早唔似廣州嗰種咧，罩住你啲熱啊。係啊，應該係後期整㗎啦。呢啲梗係後期整啦。同廣州嘅唔同啊。係。廣州嗰啲高低，跟住嗰度甩咗忽牆啊。係啦。嗰度啊。又見到補翻上去啊咁嘅。跟住上面仲有一啲咧，哇！喺民國時期有個字寫住喺上邊啊，隱隱約約啊咁啊。隱隱約約啊。開平都有，江門都有。開平江門係啊。係啦。再嚟呢個巴士，呢個係插電式混合動力㗎，唔似廣州純電啊。冇個巴士行。係啊，巴士我哋想坐下啫，行到先啦，有緣分先啦。佢巴士咧都唔係好多人㗎。有一件事情，琴日咧我哋問過司機哥哥啦，我哋話點解即係都係大城市啊？點解嗰啲電動自行車冇其他大城市、大小城市都係咁猖狂嘅咧？鏟晒上行人路，原來係咁嘅。佢當地市政府限制發牌。嗱，你叫佢人手一部啦。係啊，人手一部一定亂，邊個地方都亂。嗱，我去過，譬如潮州咁啊，潮州唔算大城市啦，潮州好細城市添啊，但係亂到曉飛嘅又係。又叫亂嘅，係亂，你去過一次你就知啊。根本睇見都嚇死人啊！唔係講汕頭，潮州電動自行車好亂，又摩托車又電動自行車，就係咁啦。呢度咧都算大城市啦，但係睇落咧電動自行車咧就冇咁亂。有冇粵 A 過嚟啊？好似我哋咁開，我哋都冇開到嚟，傻嘅咩？但係大多數都係本地車牌，廣東車牌都冇，唔好話粵 A 啊。咁啊，我哋喺汕頭啊，見到一部南海車，南海佬就係見到部粵 Y 㗎。反為去到肇慶仲見到啲港車啊。香港車呢度啊真係冇辦法見得到，唔係香港車係出唔到省㗎，要申請㗎，純香港車牌出唔到㗎。係啊，最難玩嘅粵 Y 都睇唔到啊。係啊。嗱，我先頭講咧，話汕頭潮州啊，電動自行車，好多人咧陋習啊，開電動自行車會玩手機。喺汕頭咧做唔到啊，撞瓜嚟嘅。我見過啦，冇人玩手機嘅，一路開電動自行車喺廣州都得。啊，嗰啲電雞嗰啲送外賣一路開一路玩都得，喺汕頭係唔可能嘅。係咩？都仲有一個咁樣 BRT 啊！原來呢種就係 BRT。過馬路，不如我哋過對面坐下車好過啦。但係呢度點過馬路咧，都係唔好咧。咁多嘅騎樓咧，唯獨呢間係
最復古啊，都唔叫復古啊，最真實嘅叫思明戲院。你話會唔會係思明區個名就係由呢度嚟咧？就我梗係唔知啦嚇。同埋咧，仲有車嘅廣告添。呢個好似已經冇做咯喎。哦，不過呢個巴士人多啲啦，要企嘅。有廣東腸粉喎，但我聞到酸筍味嘅。我隔離呢個廣東腸粉嗱呢度啊，阿肥發扁食，驚讀錯字啊！繼續行啦嚇，去市場行下。思明路咧行差唔多行完啦，我哋喺度往左轉。呢條路咧好記啊，個名叫大同路。咁啊，再往前行就越嚟越接近居民區。不如喺度過馬路，哇！好多騎樓喎，佢仲多過廣州。我成日話廣州騎樓多，唔好意思啊，真係錯嘅。邊又係騎樓？呢啲啊似啊原先就已經喺度，唔係重新翻新嘅，佢係翻新過咁解嘅啫。廈門啊，好多騎樓真係似江門啊，似一德路，又係又真係有啲似，係嘛？好多騎樓嘅，一片一片。咧係因為政府搞嘅，搞旅遊區咁樣，肯定。呢啲就原先就係咁噶啦。騎樓底咧又有一啲沙茶麵啦、魚丸湯啦，呢啲應該夠地道啊。仲有燒肉粽都係當地一種美食嚟㗎嚇。仲有紅磚嘅騎樓喎，呢啲咪有味道啦。呢啲住咗人。仲住緊人嘅。一路講啊，廈門嘅樓價好高好高，唔信係嘛？大家睇下呢度，你估下對面係幾錢一平方？你估啊？廣州都未必有人住。唔係，你估下呢度幾錢一平方？你哋嘅地圖軟件貴過我哋屋企。喺廣州啊，萬幾。貴過我哋屋企嘅。死咯！嗱，唔講我屋企幾錢啦啊，56,000蚊一平方米。呢啲啊？地圖唔係呢度。哇！真係。呢度寫嘅唔係我講㗎，係啊嗱。老破少啊！嗱，6萬呢間大同路原街，咪就係呢啲咯。呢度咪大同路，呢度咪原街咯。266萬啊！喂，大佬呢個8萬喎，大佬呢啲廣州都老破少啊嘛。啱先阿叔喺裏邊真係打躉嗰個咯。廣州真係裝修好啊，都未曾有咁嘅價。睇唔睇到啊？6個啊！高工資啊咩呢邊？啊唔係呢個係8個，我睇漏咗。8萬仲誇張過深圳600幾粒啊！哇，勁唔勁？你睇下呢啲咁樣㗎，民國時期咁就係呢啲咯。啊，推油啊，伯佢啱先嗰間600幾粒啊！民國時期嘅。民國啊，晚清啊。晚清時期嘅600幾萬。哦。好啦。我哋揾唔到地產中介，真。對面有一間。我哋好想避開門，我哋好想即係證實下自己係啱唔啱，亦都唔係要話俾觀眾聽我是對的。其實我係唔信。廣州啊，呢一類型啊，都好多時都清空咗㗎啦。住都冇人住。即係住都冇人住啦，已經。呢度仲住緊。有人住。哦，有廣東人聽得到我哋講。溜。對啊，6萬多啊！這邊的房子基本上沒有，就是有價無市的。哦，有價無市。因為這一整條街是算是廈門最繁華的。最繁華哦。對，也就是後面現在就是這一整條街應該是，包括格力、升平路還有太原路，應該就是現在政府想要打造保留老城區。保留。但還是那句，這邊樓價很離譜。離譜啊！深圳那個價錢。差不多。真的。現在已經價格已經有下來了。下來，但是它就是有價無市的那種。對，因為現在就很多一些。其實廣州已經這一種已經裝修好，再賣出去2萬。2萬。揾個靚女啦，靚女就咁講嘅，有價冇市，雖然未知到6萬咁驚人，咁但係佢寫得出嚟咧係有個原因，佢唔寫5000。但係廣州要裝修好啊，大佬佢原汁譬如一德路嗰啲咧，唔講賣唔賣得到，如果係有嘅裝修好晒，都係2萬蚊到啦。咁舊嗰啲得唔得？2萬得唔得？睇地段啦。可以啦，有啲裝修好1萬幾嘅就真係。但係呢度咧，我哋啱先睇到
佢寫得出嚟就係有個原因㗎嘛。裝修得靚嗰啲四面單邊嗰啲，有啲賣4-5萬、6萬都有嘅，但係6萬好少，4萬咯最多。係先頭個靚女咧識聽廣東話，不可以。咁佢咧就同我哋講，佢話呢度咧舊區嚟嘅，就好少會有交易㗎啦。不過確實就真係貴嘅，同埋咧呢排啲樓價咧已經係有所下降。我以為佢哋未放開。咁啊，同埋靚女咧就所講，佢話要睇當地政府對於樓價管控有幾多。咁啊，好似大南路有一間屋咪又係咁樣攝住喺中間，佢係兩片屋裏邊中間再起咗一個。房嚟嘅。但係而家可能歷史遺留啦，各種你都冇喐嘅。靚女咧就話有價冇市，係舊城區都係有價冇市㗎啦。咁你作為一個參考咯，係咪？嗱，大家睇見啦，5.7唔係一間啊，係1平方米嘅。8萬先離譜喎。係啊，5.7喎。嗱，好似呢一度咁，局口街咪就係琴日我哋經過嗰度嗰啲舊屋咯。你睇呢個海景廣場7.2萬1平方米嘅，你攞去睇。我啊始終都唔信自己睇到啊，唔信再查。咁咧，我而家搜索緊咧思明區嘅在售樓盤啊嚇。呢度見到嘅係因為我揀得思明區就應該係即係呢個老城區呢度附近㗎啦。呢個學士里上邊寫住74,000蚊1平方米，咁呢啲係有交易㗎啦噃。啊，中海峰匯里63,000平啲啊，大多數都係嗱呢個平啊5萬，火車站片區。咧係要 fact check 嘅，係要多處證實嘅。咁咧又嚟證實啦，因為咧終於等到一間有開嘅。呢個係租盤嚟嘅，呢個售盤。睇下啲賣盤係點啊！84年樓賣到270萬，76平方米啊！84年 ，OK。2000，跟住呢個3房啊5000。哇！呢個勁啊！產權係122平方米。使用係260平方米，原1080，800萬，而家賣700幾萬啊！大3房一樣㗎。思明區啦，嘉華大廈我梗係唔知喺邊，大中路喺呢度附近，我知道。3房130平方米賣800粒啊！唉，真係你又買嚟啊，收租啊，收兩世都未收到。好啦，都算啦，呢個又係附近啦，60平方米330萬啊！330萬，我哋屋企未有咁嘅價錢。冇啊，冇咁嘅價錢咯。唔係啊，嗱你貴過我哋屋企咯。61方300幾萬。94年產樓咪同我哋屋企嗰啲差唔多咯。94年啊，即係樓梯樓咯。係啊，貴過我哋住嗰度啦已經。7642。但係咁喎。636，6萬幾蚊。佢喺條巷裏邊嘅啫喎。636。哇！開元路嗱舊屋睇唔睇到100平方米賣700萬啊！兩房啊！你睇下呢啲700萬啊！租都係租2500。租就租3800啊，2000幾咯。嗰個回報率好低。變態樓價。係變態。梗係變態啦！工資3000。樓價8萬。工資5000，唔好3000啦。咩3000？你睇下啦。你睇下得一間係寫5000咋？我講服務員，你唔好講話醫生律師。唔好講醫生律師，醫生律師都好艱難啊！我哋嚟呢度之前睇過嘅資訊，同埋嚟到呢度見到地圖軟件嘅。都係啱，因為點解要嚟到呢度先睇嗰個地圖軟件咧？因為我唔知啊，你同我講大同路，我點知大同路係咩樣咧？廈門嘅嗱睇見哦，原來係啲舊屋先至係哦咁樣樣。你再對比，你唔同話華僑新村咁賣8萬，好正常啊，係嘛？所有嘢咧，你一定要行出去到現場睇，你自己隻眼睇。係啦，睇見哦係舊屋啦，咁樣就知道。包括有時有啲觀眾即係你話佢黑粉好咩？咩都好啦，現場睇過先知嘅。唔好喺網上咩嘢，你入到嚟，你翻到嚟大陸，你睇下先，睇到嗰個先就係你自己。好啦，行呢邊咧，呢邊係輕行下咧，條大元路。咁佢哋啲路咧，即係除咗啱先我哋嗰個思明路，其實都唔算好闊。佢又同廣州有樣唔同咧，就係廣州咧係唔係都整到東風路啊鬼咁大條？呢啲咧都叫路嘅，喺廣州咧純粹叫巷嘅啫，但係就好窄。因為佢呢啲係屬於以前嘅馬路啊，係以前係行馬嘅，而家都係路。啱。嗱，呢啲咪有當地人嘅特色地方啦。
阿叔又坐喺門口飲個茶咁樣，係幾舒服嘅。只要唔買樓，呢個係亞西蝦麵，特大鰻魚丸65蚊一斤。咁啊開始見到菜市場啦，我哋就係想睇呢啲嘢。嗱，賣菜嘅，前邊有阿叔叔啊拎住啲菜行嚟行去，前邊呢度就已經係好近巴士㗎啦。呢邊多嘢食喎，怪唔得話要嚟巴士呢邊住，但係我揾唔到酒店好，同埋呢度係好遠離地鐵站。地鐵站遠啲，咁啊我哋嘅琴日就諗住一出地鐵就係酒店，咁所以先至揀翻嗰邊。係，都啱嘅。而家諗翻轉頭都冇問題。如果有地鐵，梗係揾地鐵啦。如果冇地鐵，你係度度啊。就揀翻好似呢啲咁樣舊城區啊，係有市場啊，附近嘅酒店咁就得㗎啦。閩南茶樓喎，呢個我們不是網紅店，土筍凍。哇！呢個好似幾好喎，仲有一拜神添。香咩鴨啊？哦，5000包食住可以啊。哦，嗱，5000啊，30先，你點會？不過呢啲係有技術工種㗎，你要起碼識煮嗰個鴨先得嘅。係，琴日嚟呢度好過行中山路，咁啊同大家當排下雷啦。嗯，凍手拉奶茶我想飲喎，跟住早飲奶茶應該冇問題吧？大元路附近啦，嗱呢度又有得咁樣，咦呢個唔知啊，我邊係識啊？哦，嗰啲咩嘢？我睇下嚟。係咯，阿老細，哦牛肉丸係嘛？佢除緊。牛肉啊，牛肉。哦，唔係咩肉都食啦，咁樣特化，豬肉應該係豬肉。幾有節奏。手炸生鮮肉55蚊一斤。就肉丸。嗯。但係佢就整成嗰啲嗱一間小店都咁樣喺門口揼嘅喎。唉，浪費了琴日嘅胃容量。咩啊？仲有老字號椰子餅、肉鬆酥餅，賣嗰個歌記，一睇係強者髮型啦。哦，鳳梨酥買唔買？好想買鳳梨酥，其實琴日我哋都。椰子餅。嗯。山楂餅、小酥餅，咁樣一盒一盒嘅喎，唔使去領隊帶買嗰啲啦，係咪？鳳梨酥、榴蓮餅貴啲，唔好榴蓮。豆餡餅咯。好啊好啊，有冇雙拼嘅一盒裏邊？哦，有組合嘅，問下先啊，我問。可以啊，夠唔夠食啊？可以啊，可以啊，好食。老婆餅要唔要啊？嗰個老婆餅我哋翻到去都有啊，唔使就咁啦，就這樣子，謝謝。哦，閩南話你唔可以講叫台灣。閩南話。闽南話唔出奇㗎。阿吉仔椰子餅，即係類似椰撻咁啦。鳳梨酥。賣緊係6蚊半3粒喎，唔貴。仲有鳳梨酥，你食啦。對面咧仲喺度揼緊。係搞到好多客人，你咪先留都好多客人㗎啦。嗱，老婆而家咧打算先試食下先，好食咧即刻再買，我唔食啦。咁樣一嚿，試下啦，好食再買。以後要排隊啦。對面咧終於停咗揼啦。哦，都可以啊。佢嗰嚿揼完之後咧，變咗一個保齡球咁大嘅波，唔知大家睇唔睇到？同埋佢表面呢個都好鬆嘅。唔會太甜。可以啊，有冇菠蘿味啊？鳳梨，因為鳳梨即係菠蘿嗰種味道啊嘛。比徐福記嗰隻好食啲。仲好食過徐福記。因為徐福記嗰個可能偏甜。哦，係，跟住佢又開始揼啦。睇嚟嗰嚿肉好好食。哦，又有好多啲炸肉咧，嗱，嗰個似我哋今朝。好香啊！嗰個叫今朝嗰個炸肉咯。醋肉啊。嗯，醋肉。其實就係嗰啲我哋叫煙肉啊。哦。呢啲咪就係當地人嘅早餐店咯，水煎包咧就繼續喺度賣緊嗰啲鹹水魚，咧就已經係好近好近，我哋想去嗰個市場㗎啦，喺前邊往右轉嘅，有早餐檔，係當地人嘅早餐檔啊。阿叔仲喺度製作中炸豆腐。
好少住人。呢度上邊係仲有住人。啱先嗰個靚女都有同我哋講過，有住人㗎。佢話7萬啦，平方係啊8萬真係實在誇張。佢係咁嘅呢啲咧，啲老人家喺度住，佢又賣又唔會賣咗佢住喺邊啦。我係咁理解啦嚇，所以咧先由嗰個靚女講啊，有價冇市就係咁啦。士百貨你嗰隻眼睇唔到，吉士百貨，佢係復古翻嚟定係點嘅咧？仔，啱先嗰間又叫亞吉仔喎。係咯，係咪？賣嗰個幾靚呢間屋？嗰個又叫亞吉仔。佢係唔似係新整出嚟嘅網紅店有喎？少少落雨啦。有遊客啦，係咪？唔出奇啊！唔出奇啊！好容易分嘅。孭晒背包咁樣孭晒樣，背包。過馬路啦。市場區域啦。應該叫第8市場係嘛？好似係咁叫㗎，又唔重要喎呢啲。又冇上次柳州嗰度咁混亂啦嚇，呢度亂中有序啲，但係一樣咧都係有呢啲鋪頭啊。先頭咧，我見到有人咧將呢個果啊切開咗，插落去有飲嗰裏邊嘅汁嘅。呢邊咧，呢個籠裏邊咧係雀仔嚟嘅，水族館啊！哇，真係唔夠上次我哋去到柳州嗰度，因為有個原因，柳州點解嗰度嗰個早市咁熱鬧？應該仲放緊假。咁同埋嗰日係會再晏啲嘅，而家咧就返咗學啦，人啊少啲，所以有啲鋪頭咧都直頭唔開門啦。但係個格局係差唔多嗰種感覺嘅咯，一樣有呢啲土筍凍啊，裏邊其實係一條蟲嚟嘅，裏邊係一條蟲嚟嘅。我哋廣東人就見到呢啲唔會覺得接受唔到嘅。都係佢一份30蚊。係有大份細份嘅啦，15蚊一份。15蚊細份。係細份。半份嘅差唔多。使唔使？唔好啦。上次我哋去到柳州嗰度咧，稍嫌個人多咗啲，亂咗啲。今日呢度呢個感覺咧，就冇嗰度柳州嗰度咁長，但係咧就即係你可以慢慢睇咯。喺潮州已經想食嘅汕頭嗰邊嗰啲有啲。成日講錯啊！呢個係嗰啲滷水鴨嚟嘅。哦，半隻68哦，嗱嗰度有寫啊，姜母鴨，當地人嘅美食。油金咯，要嚟到呢度喎。係嚟到呢度都有油金，好正常咁運過嚟，好快嘅。見到個海鮮啦，我哋諗住中午食個海鮮餐，睇下價格啦。瀨尿蝦65正常嘅，哇都唔平喎。80蚊都唔平喎。差唔多同黃沙嗰啲。係啊，唔平喎，唔平喎。45蚊，未食過呢隻啊，好食㗎。往裏邊行一路就越鬧，有麵包鋪，後邊係當地人嘅麵包鋪，巴士惠園。同埋呢度咧，開始見到好多嗰種乾蝦，始終都係海邊城市，乾貨幾大隻，大蝦、小蝦條巷仔入去，啲阿姨喺裏邊買餸咁行出嚟嘅。哇，好狹窄喎呢條路，咁啊門口呢度賣海鮮嘅。手撕雞都有添，呢度係賣緊36蚊一斤手撕雞啊！佢係已經係撕好嘅喎，我見到好似係。你幫我拿2箱水。就唔似話我哋廣州，佢都未撕好嘅，未撕好嘅。手撕雞36蚊係幾斤啊？係啊，36蚊一斤，有好多不知名嘅魚。呢個係咩魚咧？呢啲鯊魚嚟㗎。蚊雞喎。似喎。嗱，我係唔識㗎嚇。5香卷，老細喺度炸緊啊！炸蝦、炸酥肉，5香卷一條4蚊，買啊？買啦，試下啦，買啲嘢飲下啦。我好驚佢好甜啊，買一嚿啦。終於咧都係試下一個呢個果啦，火心果。老細切開之後咧，嗱咁樣一路挖咗啲果肉佢。本地特產，老闆講緊，都倒咗一啲
糖漿啦，我估係。有禮。哦，蜂蜜佢話。哦，咁好食嘅喎。哦，蜂蜜。呢個。啊。這是廈門產的嗎？哦，福建。福建三明。大家那個山田糕裡面都種這個海。哦，喺個山上邊種嘅。剛好是好搭檔。哦，本地特產。哦，好啊，好啊，好啊。哇，係啖啫。都係買係嘛？好似我飲一啖。乾淨又衞生咁啊！我們先試一下。係喎。佢係好有趣。直接吞啊！哦，這樣個籽是可以吞的。哦。嗯。這個叫火生果。好深喎。甜就真甜，但係佢又唔係話好似落好多糖漿嗰種甜。就這樣子，就是結結地嘅，好似啫喱咁嘅。嗯。佢唔係好流質嗰種。就有啲滑。有啲果核嘅，似白瓜銀，老婆話，不過就甜好多嘅。可以啊，6蚊雞要一個好過飲可樂咯。佢入邊係咩？佢入邊係咩啊？據說夜晚會更熱鬧，我相信係啊！嗱，好多啲生蠔檔啊咁，只不過琴日實在體能有限，咁啊過唔到嚟嘅啫。朝頭早都 OK 熱鬧嘅，但係真係冇上次柳州嗰度咁龍精虎猛啊！真係嗰度真係太離譜啦！啲老城區啊，同聽下啲當地人講嘢，睇下佢哋食啲乜。如果我哋晏啲，仲可以喺度買海鮮加工。但係又等唔到，而家幾點啊？而家9點鐘，等到幾點啊？等唔到。前一斤還是怎麼算啊？用佢極為有限嘅普通話話俾我哋聽啊！佢係負責賣，佢唔係負責加工嘅。但係咧，佢大概知道價格白灼8蚊。如果食海鮮要嚟呢度？咁啊可以喎嚇。海鮮你考慮中，但係而家9點鐘，我哋要等到10點半。我哋可能食唔住啊！係啦。10點半食到11點，好趕好趕。趕啊！呢度仲喺度刨緊冰。哦，呢度2個10蚊，呢個叫做滿煎糕。哦，裏邊係一啲餡料啊，花生味啊、紅糖味嘅，一件件咁樣切嘅，好多海鮮加工。琴日我都查過，就係呢度，好似裏邊呢啲咁樣格局嘅咯。但係最早都要10點半。嗱，冇上次喺柳州咁多人咁混亂，但係行起身咧都可以喎。呢度咩啊？哦，貢丸啊！係啊，貢丸啊！即係平。呢邊啲貢丸好食㗎。係啊，30蚊一斤。食嘅喎，喺裏邊現煮。哦，幾好食啊！鯊魚丸。係。鯊魚丸。琴日嗰啲有冇咩唔同咧？貢丸，但係我怕食得太多，可唔可以一樣要3粒咧？唔得嘅，唔得。點啊？貢丸，好，似淥牛丸河咁喺度淥咯。阿靚女喺度剪緊芹菜。係。我哋坐低等定點？佢呢啲係大粒啲嘅。大粒啲嘅。嗰啲就細粒啲。嗯。因為畢竟你嗰度仲係旅遊嘅地方啊。點都差啲嗱，你嚟到就15蚊啫嘛。煎糕一早啊喺度賣緊海鮮，只可惜加工海鮮餐廳未開工。沙茶魚係唔好啊，大佬。哦，係喎，新鮮魚肉製作。咁如果你都仲係唔信咧，裏邊喺師傅就製作中啦，咁冇得唔信㗎啦。呢度就做好咗咧，就簡單抽個真空擺喺個雪櫃裏邊。終於煮好咗，但係以我能力，我分唔到邊個貢丸啊！即係佢應該係鯊魚仔，可能啲品種唔同。係，試下先，啱啱煮好。咪入邊有包餡嗰啲，咪係咯。貢丸係包餡。貢丸應該有包餡嘅。我哋嗰啲攤凍下先，唔好住。先唔講呢個貢丸定係鯊魚丸，重點係有魚味。好有魚味，腥嘅嗰種味。其實依就喺度賣緊魚啊，成條街都係賣魚嘅，都好多人嚟買魚。店鋪頭又有海鮮加工啦，趕唔切啊我哋。可能趕唔切啊，又要買完仲要去食，食完仲要等佢煮完仲要翻酒店太趕。酒店仲要退房，唔好講啦。呢啲海鮮加工我哋今次應該係食唔到。應該食唔到。
成嗰個車又係冇辦法，係嗰個時間段最靚嘅。如果嗰個車趕唔到我哋，就可能要到夜晚10點翻到屋企，我唔10想啦點，先翻到去㗎啦。我哋而家係訂到中午嘅車，因為要再嚟廈門其實好容易嘅嘛，坐高鐵係幾百蚊咁咪到啦，咁流連1000幾百，我中意下星期再嚟過都得嘅，係咪？你3個鐘就嚟到，4個鐘啦。4個鐘啦，4個鐘啦。你去又去地鐵啦，個鐘你就4個鐘啦，你當佢。咁咪嚟到咯。似咩咧？似食緊蝦肉啊！蝦肉嗰種感覺，嗰種鮮嗱味。呢種嘢咧，你喺市場都成日見啊。係，大解冇唔好食咧。唔係，你係唔知道去邊度產嘅哦即係你嚟到你就知，哦原來呢啲炸嘅嘢就係邊度嘅，幫啲有冇嘅地方。老婆嘅意思咧就係話，我哋喺廣州嘅市場咧都偶爾會見到啱先嗰啲炸肉，可能梗係冇咁好食嘅，冇咁新鮮。知道佢係邊度係特產。但係原來就係福建啊、廈門呢度，閩南美食啦，係嘛？台灣呢樣，成日講台灣。呢個應該係鯊魚丸啊，嗰種味更腥嘅，腥好多嘅喎。係嘛？係啊，呢個應該就係鯊魚丸，食唔到。同琴日嗰個唔同。琴日嗰個有包心嘅。係。誒，呢個唔同喎，我食嗰個有少少肉味嘅。同埋個湯底好清淡咯，淨係幾條芹菜。餐廳好出名嘅，原來係邵子牙，上邊嗰度寫住啦。跟住貢丸3代，阿叔當年就喺度整貢丸嘅啦。最早一批個體戶苦心經營40年。咧就係又有遊客嘅，又有當地居民嘅地方啦。咁啊，呢啲一睇就知係遊客啦。包括我哋嗱咁樣食法嘅就係遊客啦，同埋居民嗱呢啲咪居民咯。我呢個老闆嚟嘅，嗱呢個就居民啦，係咪？知佢哋喺度買咩？呢啲係當地居民先至會買嘅。我作為遊客，我冇理由買翻廣州嘅。咁樣嘅，買嗰啲蝦啊。雖然係雪嘅，但係好新鮮咯。古早味。後邊喺度製作中，係嘛？滿煎糕嗱，就係先頭我哋見過嗰個有個老闆喺度做過嗰個啦，圓嘅。喺度終於見到長沙臭豆腐，咁我諗呢條街已經行得七七八八啦。嗰度係有寫海鮮加工價格㗎，白灼10蚊，清蒸15，紅燒20，香辣20，其實價錢可以啊，可以。先頭我哋食嘢就係呢個邵子牙貢丸，成間鋪最金碧輝煌嘅就係佢嘅咯，裏面坐得都幾舒服。巨型剝皮牛啊，老婆見到係喎，幾大條，真係未見過咁大條喎。平時見到好似右邊啲咁嘅耳仔嘅。3條好吃哦，特色。吃過了這種。吃過好啊！邊仲有煎蠔餅啊！係呢煎啊！哦，煎蠔餅係老闆咧喺後邊製作海鮮餐廳呢度係，又有當地居民生活嘅地方。後邊仲整緊咩啊？又唔係油條包麻糍，應該係10蚊一份，我估㗎咋嚇。油炸鬼啊！油炸鬼嘅做法咪就係咁噶啦。哦，油炸鬼。我先看一下。嗱，阿姨整緊油炸鬼啊，油條啊，啊中間切開佢，咪有條餡啦。油炸鬼啊，有頭蟹啊，呢種叫做細細隻嘅，12蚊一斤，野生㗎。係啊。你睇咯，有大有細。咁啊係，嗰啲 size 唔一樣嘅。呢啲有成好多選擇。大海鰻45蚊，係喎，你個樣嗰隻眼咁望住你。哦，鯊魚應該係呢隻。係呢個，佢叫就係上面寫大狗，呢個好喎。有啲係散咗春，但係40咋，幾大隻？60蚊喎，幾大隻？
你買就買煙數，冇時間，冇時間，冇辦法。冇時間咩嚟㗎？呢個咩？哦，泥鯭，泥鯭咁嘅咩？有少少似，但唔知係咪椰子攞嚟？哇！後邊嗰個螺好似保齡球咁大，50蚊係一斤。 50蚊一斤，500克啊！ 500克。你一隻入邊都成好多斤㗎啦。後邊啊，嗰隻梭子蟹定咩蟹先？靚嘢啦，110蚊一斤。好多地方，好多喺廣州見唔到嘅海產呢度都會見得到。呢啲就經常會見到，但係價格唔算好貴，65合理。遲啲就平㗎啦，呢個。好少啊，鰻魚就多。呢度仲勁，喺度燒海膽添喎，阿叔。仲有土筍凍，睇下能唔能夠要份細嘅。土筍凍其實我哋廣東人就冇咩話接受唔到嘅。海蜇皮10蚊一個。10蚊一個，唉，可以要一個一個啦，係咪先？對啊，一個。一個。啊，試下。係咁嘅。問個老細啦，佢話係海產嚟嘅，就唔係菜。呢度係嗱，你攞一個。其實我哋廣東人就唔怕嘅。係啫喱嚟㗎嘛？啫喱狀嘅東西。但係佢入邊啫喱應該係鹹㗎啦，咁就。係嗰啲應該係豉油嚟嘅，我估啊，篤極都篤唔起。你想篤嗰個俾你篤㗎嘛？咁嘅裏邊嗰啲係蟲嚟㗎咯，但係喺海裏邊係蟲。唔係啊，係咪嗰啲咩嚟啊？其實我覺得係好似啲平時我買嗰啲啊，嗰個沙蟲啫嘛，有少少似沙蟲。冇講話沙蟲啊，真係從廣東人都食啦，都要試係嘛？係啊，唔係一種大膽挑戰嚟嘅，對於我哋廣東人。但係佢係有啲渣㗎，即係要照咁㗎。係似沙蟲嗰種感覺咯。似沙蟲咁啊，腥腥地。腥啲啊！你如果係加啲辣，可能會好食啲，不過我唔食辣嘅。老闆問係冇要唔要加辣，我哋話唔使。呢啲係豉油。食翻食物嘅原理啊嘛，呢部分咧好似啫喱咁嘅。啲豉油嘅作用咧，有少少似食日式刺身啊、芥辣嗰種加成嘅，係咪？但係佢就冇落芥辣嘅。啱啊，啱啊，10蚊雞試下佢。試下啊嘛。咩都試下啦，係。成件啫喱，咁裏邊唔係好多蟲㗎。你係當食鹹嘅啫喱㗎啲。鹹啫喱。我哋終於見到個貓咪啊！你喺嗰度抹緊隻手，裏邊咧似唔似西關嗰啲舊屋啊？思維麵包店。佢哋有一間食沙茶麵嘅喎，湯底夠晒濃啊，係嘛？仲有好多唔同嘢食，有麵糊啊，人啊佢係加料咯，即係有少少似咩咧？車仔麵咁加成碗都係料都得㗎，就差唔多咁上下意思。咁啊啲料就擺晒喺度嘅，咁啊烚佢落啲蒜蓉啊、魚蛋啊咁樣咯。牛雜都有添，係咪？牛雜都有。咪有好多呢啲賣海鮮嘅，好似去咗個海鮮市場咁。好多海鮮。海膽30蚊一個，我見到。係因為當地多，你先至可以演變出好多唔同嘅做法。如果你係廣州咁海膽嗰啲咁貴嘅，梗係刺身啊，賣貴啲。呢度咧唔同啊，多15蚊，攞嚟烤嘅又有啦。好做咧，價格就自然平，喺呢度賣到10蚊一份添嘅。我呢一個就攞嗰啲薯粉。係啦，同汕頭嗰啲又唔同啊。哦，反轉係咁嘅。度都唔同。呢種就似嗰啲台灣嗰邊嗰啲嗰種啊。同我哋早幾日食嗰個唔同啊。係。哦，呢個落蛋嘅。係落蛋就落嗰個薯粉。薯粉食嗰個就麵粉。嗰個食咗好飽。哇！10蚊都可以啦，咁大份。試唔試份啊？冇地方坐㗎咋。有。多方考慮，而且10蚊攞份啦，係嘛？蛋又做緊我哋嗰份啊，諗嚟諗去，入去餐廳坐住食咁樣嘅。我係中意有蛋嗰種多啲。一係就做到潮蠔咁好，佢係蛋。潮蠔係潮州嗰邊。係。呢種係福建呢邊。閩南。
再落啲微料胡椒粉咁樣，應該係，切開佢。我好怕佢好大件，跟住如果係打包遊客咁啊，咁樣咧自己一路行一路食咯。食完都可能得飽喎，大佬。跟住仲可以落啲辣椒醬啦，我哋又唔需要。小籠包，咁我哋尋日食嗰個30蚊。呢個蠔烙啊、油啊，仲有一個依個未食過。近喺廈門嘅尾聲啊，盡量試多啲唔同嘅嘢。但係有一樣我哋冇試到嘅就係咩咧？咩？香芋鴨唔好。即係唔冇，我哋冇去到鼓浪嶼。嗱，嗰個讀嶼，但係普通話讀魚。鼓浪嶼。係啦，島嶼個魚啊嘛。島嶼啊。但係廣東話係讀島嶼嘅。咁啊，我哋會叫鼓浪嶼。有啲人叫島嶼啊。然之後嗰度咧，嗰啲咩古舊景點咧，我哋又不是太感興趣。唔使去嗰啲古舊景點。但係最感興趣咧，嗰度有好多貓咪。係。可惜冇時間。其實係最值得行範圍喺呢度。成個廈門，我哋短短24小時唔夠。咪一啲人咯，感覺上呢度係行得最開心。有啲人中意話去咩廈門大學啊，都應該好嘅。下次有機會，不過咧，下次同個女嚟咧，一定會去鼓浪嶼。點解琴日晏晝冇去咧？35蚊我都唔係話唔捨得。重點係佢翻嚟嗰度冇船。冇船啊！咁啊弊啦！嗱，我哋琴日去嗰度咧，其實都唔係孤島嚟㗎。佢係可以打車咁打翻嚟俾錢㗎嘛。琴日我哋去嗰度海嘅另一邊啫嘛。但係咧鼓浪嶼咧就係島嚟嘅，一個島嚟嘅。如果過咗尾班船咧，就唔知點收貨嘅。但係好想去嗰度睇下啲貓咪。好多貓咪，同個女去嗰度。係啊，嗰度甚至可能住一晚，同個女去嗱，啲貓咪就係咁啊！喺鼓浪嶼隨便便都見到貓咪，中國嘅貓咪島。日本又係有一個咁嘅島啊。係啊，你睇啲貓，全部都係黃色嘅，係嘛？哎呀，睇下佢個樣，你睇，哎呀，真係食啦食呢個10蚊嘅，哇跌啦，好食喎，係我中意嗰種味嘅，我中意有蛋嘅。有蛋多葱，係啊，有葱嘅喎，唔會好油膩嗰種感覺。係唔油喎。不過嗱，1分錢1分貨啊。佢收10蚊，蠔咧少啲，你俾錢加嘅可以，不過冇乜所謂啊。可以啊。可以，真係可以，唔錯。有啲葱啊。蔬菜啊，其實葱同蛋就已經係最佳組合。其實葱煎蛋再加啲蠔，有少少薯粉，又唔會好多油啊。佢又加薯粉。我如果喺屋企整嘅咧，我就淨蛋。咁啊葱，加芫茜，咁啊白胡椒粉，咁啊蛋煎蠔餅。你要攞一個平底鑊，你唔好攞啲生鐵鑊都得，生鐵鑊同佢。一隻2蚊喎。呢隻柴底生蠔8蚊。呢啲10幾嘅要。係啊。係嘛？8蚊喎，2蚊都好大嘅，食唔到。咁啊，仲有一樣嘢冇做到嘅就係，其實仲有好多嘢冇做嘅。我哋想做嘅環島遊，即係咩意思咧？踩住部單車咁啊！但係而家天氣太熱啦，我冇辦法，都係嗰句，下次留翻同個女嚟啦。下次可以唔去汕頭，直接嚟呢度都得嘅。40零蚊啦，真係大部分啦。好見。呢個好似好少。喂，你可以整個主題。大市場我哋都見過啦。呢度行翻出去㗎啦，公路。應該已經行到路尾㗎啦。就7、7、8啦。澳洲嗰度呢度確實更有生活氣息，遊客感覺就少啲咁多。有賣豬肉啦，呢啲一睇就知人唔係遊客嚟㗎啦。5蚊一斤倉魚，仲有呢啲應該係紅衫吧？邊啊劏緊鯊魚，哇！賣緊水果同埋筍，佢哋呢邊都好中意食筍嘅，好熱鬧一個市場。喺翻到廣州應該都冇啦。沙縣可能其中一部分，但係沙縣市場咧係冇辦法做得到有遊客嘅。邊度啊？因為冇小食。廣州嗰啲市場咧，生活就係生活，遊客就係遊客。廣州市場冇遊客嘅。
一樣嘛。最大嘅分別就係咁啦。避風塘，即係呢椒鹽又係20，佢係按碟計嘅，應該唔係按斤計。咁我其實啊可以啊，你啊呢個價錢，因為你就算黃沙啊、你炒啊嗰啲係25，佢係變斤。這是甜的還是鹹的呢？我們不甜的，鹹的哦。我們要這裡再一半行不行嗎？上面的要叫咩鴨啊？醬鴨，醬鴨。哦。有啲滷水牛展啊嗰啲。滷水牛展啊，買啲翻今晚都要食嘅。坐高鐵呢啲就冇問題嘅。這邊。唔好病，我聽唔好30蚊應該冇錯啦。哦。嚟，老闆看一下，30蚊，紅包咧就減咗2分錢，就係咁啦。都買啲嘢翻屋企食下啦。喺高鐵嗰度食啊。係高鐵食咯。因為唔3唔4啊，高鐵嗰度食唔到中午飯。啲香芋鴨，哦，我以為成隻添，原來都係好細嘅。仲有下邊嗰啲漫遊蝦，18蚊一斤嘅，16都有嘅，一包咁嘅蟹綠葉黃。買咗啲鴨。幾好呢度。呢度喺仲有巴浪魚。10蚊一盒。武館即係嗰啲係章魚啊、八爪魚嗰啲咯。小館嗱呢個啊15蚊嘅呢啲係泥鯭嚟㗎，呢個叫樹葉魚10蚊一斤，巴浪魚、金多春魚唔係啊？多春魚有冇觀眾知啊？佢唔記得咗。到嚟路尾咧，仲見到有一個指定去過嚟。一個教堂啊，有個咁靚嘅。係啊，有個教堂。竹樹堂。竹樹堂。嚟我哋就會翻去酒店㗎啦。咁啊，小作休息。然之後咧，最遲12點啊買12點咧就要去坐高鐵。琴日飲過青檸係嘛？幾錢一杯？一個冰石花咯。最緊要夠凍。係咯。好似仲大杯過琴日嗰度。5蚊雞㗎啦，大佬。5蚊添。冰石花。石花是廈門特色。石花最右手邊嗰個，海石花。好似有啲草咁。海石花其實係一種藻類啊，海草啊。海草一杯係咁筆，咁咪一路行一路飲，一路飲一路行。行翻又得，坐巴士又得，打車就應該唔打啦。係呢個啦，飲杯嘢咁咧，大家睇就睇唔到啊，即係好似啲啫喱咁樣硬啲嘅，切開咗一條條清涼燒製。又打車翻酒店，第3次、第4次，仲即係價錢，就喺呢條街度行㗎啦。其實咧，如果先由講得知，你應該係坐前邊呢個巴士仔嘅，呢個就會翻到我哋酒店。奈何趕唔切，咁啊由佢啦。如果有時間嘅話咧，坐呢個好啊，雙層巴士。車嘅好處係咧，平嗰啲就見仁見智嘅，重點係仲要5分鐘就翻得到去。夏天好嘅，但係如果秋涼咧，我唔建議啊，除非你係完全唔想行或者唔行得咯。上邊就係 BRT。時間夠啊，行下好啊。係先頭買咗呢個鴨，如果係喺第啲地方唔買，但係見到好多當地人，我試一嚿啊。得我哋係遊客，試一嚿啦。我留翻底先食，我夠飽。試下先，高鐵再食啊。高鐵再食。可以。可唔可以啊？係。廣東人話可以，應該廣東口味。應該唔差㗎啦。係啊，唔差。衰極都有個譜。燒鵝咁啊有。但係燒鵝咧，呢陣皮係脆嘅。佢咧就係老嘅，滷水嘅。燒鵝就可能會將呢啲皮下脂肪燒走晒，唔係燒鴨啊，就會。呢個係鴨嚟嘅。呢係鴨，可以啊。可以。食出燒鵝咁嘅質感啊！